一批運輸業人士唔滿意油公司定價手法，先後到油公司同環境署請願。抗議油魔陣營，10幾個運輸業關注燃油價格聯席會議嘅成員到埃克森美孚位於灣仔嘅總部抗議。佢哋指油價加快減慢，目前汽油嘅價格比起原油價格高峰嘅時候仲要高。佢哋發動業界杯葛到埃克森美孚嘅油站加油。抗議政府監管不力。佢哋之後又到環境局請願，要求政府加強監管油公司定價。政府一直話呢個自由市場咧唔方便去制定一啲方式嘅，我哋絕對唔同意嘅，因為全世界都視石油為一個戰略物資嘅時候咧，政府有責任咧去保障呢個我哋市民嘅必需品咧，呢個價格咧穩定同埋係公平。佢哋指油價高企，除咗嚴重影響業界生計，亦都會加劇通脹。無線電視記者黃大軍報導。